下次個流馬車嚟搞我，我影低佢做證據啊！我今日真係錯過一次機會。河馬，終於揾到你啦！你死八婆食屎狗！今日我要嚟聲討你，為公義發聲。你可霸錢，你咗幾多男人錢？看咗你3日3夜，你做咗幾多衰嘢你自己知。人在做天在看，善惡到頭終有報，你一定有報應㗎。你晒可霸成副身家，搞到佢家破人亡你仲咗幾多男人錢？你快啲還錢！你死八婆食屎狗，做盡衰嘢，全香港人都憎你。即係呢個八婆啊，佢晒可霸啲錢，咗幾多男人錢？Hello， 大家好啊！咁相信大家琴日都有睇流馬車大戰呢個河馬嗰段片啦。咁流馬車終於喺青田村花咗好多時間揾到個河馬出嚟啊！咁並且一路追擊住佢啦。咁段片都長達2至3分鐘啊！咁都好多人睇完之後呢，都覺得即係大快人心啊！咁甚至稱流馬車為英雄。咁覺得流馬車今次嘅舉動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啊。咁大家都可能有啲觀眾未必清楚流馬車嘅背景啦。咁其實流馬車都一個好受爭議嘅人物嚟嘅。咁本身咧都坐過幾次監啦。咁亦都犯下一啲風化案啦。咁甚至咧佢嗰個精神上面都叫做有少少問題啊。咁唔知而家醫翻好未啦？咁但係咧佢今次所做嘅嘢咧，就好多人都覺得佢做得啱啦。咁以前咧睇翻佢嘅即係 channel 裏邊咧，都拍一啲比較嘩眾取寵嘅嘢啦，就比較自己本身嘅嘢啦。咁但係咧今次咧嚟講咧，就似乎佢嘅 YouTube channel 咧都揾到一啲方向喎，好似咁亦都會同大家睇下河馬嘅最新回應啊。今日我亦都播一播河馬嗰個點樣去反映翻流馬車嗰個追擊嘅行動，佢會係做啲咩啦？咁未開始之前呢，都希望大家可以幫手啊，訂閱我嘅頻道啊。咁覺得我講得好，亦都可以歡迎俾個 like 我啊。咁支持一下我繼續出片啦。咁係啦，最緊要幫手撳下訂閱同埋撳下個俾個 like 我啊。咁係啦，咁事不宜遲都開始啦。咁播一播河馬點樣回應流馬車琴日個追擊嗰個行動先。下次個流馬車嚟搞我，我影低佢做證據啊！我今日真係錯過一次機會啊！係啊，我冇影低佢，冇即刻報警。好多粉絲都發信息同我講，你一定要報警啊，係嘛？佢咁樣騷擾你，去到你樓下次一定會報警處理咯。下次一定採取報警。BB 好慘，今日俾流馬車迫害，加害中傷，你要堅強，繼續直播。係啊，粉絲寶寶晚上好啊，係啊，你哋無法無天啊！一直以嚟都係有啲人搞我嘅，我唔會向黑惡勢力低頭嘅，係啊。咁流馬車咧就喺當晚咧就即時作出一個直播啊。咁回應翻河馬啦。咁就佢都講啦，就未必喺短期內再去青田村揾河馬住。咁亦都可能流馬車就即係故意係放一啲咁嘅說話出嚟啦，等河馬鬆懈都唔出奇喎。咁因為河馬咧都喺個直播都話要報警噶嘛。咁大家都知道河馬好中意報警噶嘛。咁流馬車就唔知會唔會有啲顧慮定點啦。咁亦都可能咧，流馬車就故意係即係聲東擊西又唔出奇噶喎。咁始終咧河馬都係一個流量密碼啦。我諗流馬車都做咗一個YouTube 呢樣嘢咧，都做咗好耐日子啦。咁即係知道有啲咩係比較係搶到個流量啊。咁自然就唔會放過河馬都唔出奇喎。咁因為始終追擊河馬都大家都會即係好大快人心啊。咁有啲咧，我睇有啲網友咧，直頭之前咧就對馬車冇好感啊，但係經過呢次事件之後咧，反而去支持翻馬車啊。咁仲覺得佢呢個係一個正義之舉啊。咁變咗咧就
會唔會係一個馬車可以翻身嘅一個機會咧？藉住阿河馬，咁啊河馬咧做直播咧都幾跳脫嘅，喺呢個青田村附近咧，主要係咁啊，由於咧都佢成日俾人投訴啊嘛，咁啊，因為就有機會可能佢即係試過匿喺啲廁所入邊做直播啦，或者係周圍一路行一路做直播啦，咁啊又驚俾啲人追擊啦，咁啊，但係佢都離不開都係青田村附近啦，即係佢嗰個即係佢住嗰個附近啦，咁所以咧就亦都有大量嘅街坊見到佢咧就會報料俾阿馬車聽啦。咁啊，佢哋咧住嘅距離都好近啦。劉馬車就住呢個天水圍啦，咁啊呢個河馬咧就住屯門啦，咁啊。主要係輕鐵就可以即時到達啊，咁啊變咗阿河馬咧呢排咧，我諗佢做直播咧都有啲提心吊膽啊，咁都隨時劉馬車都會上嚟即係挑戰下佢啊，都唔出奇啊。河馬咧就終於遇到呢個黑星啦，咁啊即係劉馬車可能係佢嘅命中黑星啊，咁啊你都知啦，劉馬車啦即係個外形咧又夠高大啦，又咁啊劉馬車咧就自稱啦，經常就話自己啦我爛命一條啊，咁啊冇嘢可以怕嘅，冇嘢可以驚啊，咁啊有咗呢個氣勢之後咧，河馬咧見到劉馬車咧都遠遠都即刻要逃走啊，咁啊喺段片都見到啦，大家琴日都咁見佢哋都保持一個安全嘅距離啊，咁啊阿馬車都小心啊，因為你都知河馬呢啲癲起上嚟真係唔知做啲咩事出嚟噶嘛，佢咁樣對河伯，咁但係馬車又唔使驚喎，佢呢啲即係身形咁高大咁大隻咁應該就唔會怕河馬嘅，不過大家即係都係。即係口對下嘴算啦，就唔好千祈大家就唔好喐手啦。阿馬車亦都冇衝動啦，對下嘴不妨啦，但係就希望都要保持住個安全距離啊。咁其實睇討論區咧都好多網友關心阿馬車咁希望阿馬車就唔好行河馬太近啊。咁可能又驚阿馬車。因為衝動咁可能做咗啲傻事啦，又或者河馬會唔會設一個局即係引馬車過嚟即係出手咁到時阿馬車可能又惹上官非啦，咁即係啲網友希望阿馬車能夠同河馬保持住呢個安全距離即係對嘴還對嘴就小心啲咁所以阿馬車都真係要即係唔好咁魯莽就係啦，為咗流量都要小心啲咁其實你見阿劉馬車咧，其實喺直播裏邊咧講嘢咧都算係有條理咁都幾清楚去表達佢嘅意思雖然即係中間有陣時都有夾雜住啲粗口咧，但係都算係好流暢咁去追擊佢想追擊嘅對手咁河馬咧都好似無力招架，因為河馬平時咪好嘴嚼嚼咁嘅，咁好似都唔夠即係唔夠抽咁即係把口咁同埋咧就馬車咧其實轉數都幾快咁所以咧就我諗真係天生嘅即係黑星啦，河馬嘅黑星咁而家馬車咧，我覺得佢咧就都有啲口頭禪啦，就好中意叫人哋做食屎狗啦，咁即係都唔算係粗口嚟嘅，但係就即係加強佢氣勢啦，咁你喺佢啲片都睇到呢啲咁嘅嘢嘅，咁同埋佢都好中意無端端鳩叫咁啦，即係鳩叫意思係即係無端端喺度自己喺度大叫咁啦，即係都係佢嗰啲色力錘嚟嘅，咁我覺得佢咧就似乎就都係有心去即係做 YouTube 都好似揾到個方向近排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佢即係近排有啲直播咧都去挑戰一啲黑道勢力咁但係呢啲咧就比較危險嘅動作啦，咁即係我都覺得有啲即係勸佢小心啲啦，即係唔好太過火啦，咁我睇佢條直播咧，直頭去旺角嗰啲砵蘭街嗰啲就自己一個攞住個鏡頭去對準啲流鶯去叫佢哋走啦，即係掃場即係自己喺度掃黃咁我諗即係先牽涉到入邊都好多相關嘅有勢力人士都喺度暗中觀察緊可能啦，咁
流馬車嘅處境其實都有啲危險㗎，即係嗰個情況咁，即係佢不斷去呢啲即係黑惡勢力嘅，即係有啲有勢力人士啦，即係睇住嘅場合喺度，即係周圍去掃蕩啦，自己喺度，佢又唔係警察喎，咁佢喺度拿住嗰個鏡頭喺度做呢啲嘢啦，咁即係會唔會俾人即係攻擊咧？又唔出奇㗎都，咁都我諗大家都有睇。呢個咩啊？周處除三害咧，咁啊，佢係覺得自己係即係替天行道啊，咁啊，做翻啲正義嘅佢自己認為啦，正義嘅嘢啊，去周圍去即係掃呢啲嘢啊，甚至咧佢有一次咧就去呢個上環嘅九記牛腩啊，直接單挑呢個佢嗰個老闆啊潘國興啊，咁啊，我諗有啲人都知啦，潘國興啊，即係。好串噶嘛，佢喺度，即係佢唔憂做噶嘛，佢嗰間賣牛腩嘅店鋪就好多遊客去噶嘛，就算佢點樣串啊，服務態度點樣差啊，都仍然係大把人排住隊去食佢啲牛腩噶。不過好似而家就，我覺得好似唔係咁多啊，少一啲啊。咁但係佢以前就好串嘅，都係即係直頭鬧客嗰啲咁啊。咁啊，阿馬車咧就專登去揾佢啦，就同佢對下嘴啦。咁啊喺呢個直播咧都好多人睇，亦都好多人讚啊馬車做得好啦。即係窒一窒呢個潘國興啊。咁啊潘國興啊都最焦焦噶嘛，又係咁啊都冇聲出啦，又係即係可能真係惡人咧，即係都係要翻啲惡人去即係整理一下，即係等佢哋可以即係惡人自有惡人磨就係咁解啦，可能就咁啊。今日咧就講到咁上下先啦，咁啊係啦，咁啊今日分享下即係我諗馬車咧就嚟緊去個 YouTube channel 都係呢個方向啦，就係做呢啲即係佢自己都自稱啦，有個即係佢自己個節目叫張開西望啊，咁啊。當然係抄呢個東張西望噶啦，即係佢又覺得即係既然法律就整理唔到你哋班惡人啊，咁啊佢自己做呢個替天行道嘅人啊，咁啊佢喺個節目度曾經有咁樣講過啊，咁都小心啲啦，始終都係即係我哋都係普通市民，就唔應該去做一啲執法嘅工作啊，咁所以咧就我勸阿馬車就自己自身安全就緊要嘅，就係唔好話為咗流量咧，就即係做一啲好過火嘅嘢咯吓。咁啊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咁就下次見。咁啊臨走前啦，希望大家可以即係覺得我講得好嘅都可以俾個 like 我啊，同埋未訂閱嘅朋友都歡迎訂閱啦。好啦，拜拜。